今集係越南峴港4天 vlog， 上一集嘅胡志明旅行，唔知你哋睇咗未呢？今集係延續上一集，我哋玩完胡志明，再搭內陸機1個鐘頭多啲，就會嚟到峴港呢個度假勝地。同上集有少少唔同，今集會休閒一啲，體驗多啲風景，嘆下酒店，慢活少少。開始之前呢，記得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俾多少少支持我哋，等我哋可以繼續堅持落去。今次呢條片我哋主要用 Insta360嘅 Ace Pro 2去拍攝，呢部機最大特色就係用徠卡鏡頭，配備1.3寸 8K 感光元件，仲有 Pure Video 夜拍模式，即係話咧黑暗環境都可以拍攝出出色嘅清晰度，而且佢仲係超廣角自拍鏡頭，去到半身背景風景一覽無遺，可以一次過拍到晒。我個頭咧終於都唔使咁大啦，所以呢條片咧大家可以睇到更加多峴港嘅靚景。今次咧住呢個咧就係 New World 嘅酒店，呢間咧就係海景客房啦。跟住我哋2日之後咧會轉酒店嘅，就轉去 beach 嗰邊，另外一個 style 少少啦。咁呢度咧係幾新淨嘅，入到嚟有點好似咧韓式同日式好 modern 嘅感覺啦，都好舒服潔白啦。我中意有個地蓆仔啦，感覺咧日 feel 少少咯。咁佢就話咧係一個海景，但係咧因為今日打風啦，即係嗰個又唔係太美麗啦，嗰個感覺打緊風啦。咁呢度就唔係 exactly 即係望海嘅，即係仲有個公園同側邊有個。exactly 望海，出邊咪海咯。係啊，但係唔係直落海。係啊，過兩日應該係。係唔係直接跳落個海，咁啊遠少少個海啦，跟住有個公園啦。咁設備方面我哋再睇翻啦，咁其實都好大嘅，因為有個即係 sofa 食嘢嘅位啦，可能預咗你嗌外賣啦，呢幾日打風係咪？預咗啦。跟住呢邊係好大個電視啦，跟住可以擺篋嘅空間都好多啦。篋好多，可以擺好多篋。係啊，我哋呢真係有好多個篋啊嘛。呢個係咩嚟㗎 ？OK， 有個夾萬喺入邊啦，跟住呢個和風嘅。和風肉好，係啦，好和風啊！呢度成件事，係啦，就係咁樣可以俾你換呢一個睡衣啦。我哋今次嘅住宿呢，就係會安南岸新世界酒店，係比較近會安古城，距離機場大概就45分鐘啦。峴港景點多數係分佈2大區域嘅，就係市區同埋會安古城區。咁酒店呢，亦都有免費接駁巴士去呢2個區域，咁留意翻酒店嘅時間表就 OK 㗎啦。我哋首先簡單開箱咗住宅式酒店房呢一邊先，本身以為都好夠正㗎啦，早餐餐廳咧又大，選擇又多，我都影咗好多 footage。原來2日後住另外一邊嘅 beach club 咧先係重點啊！最緊要係個早餐，我超中意。呢條片嘅後段咧會再同你哋開箱。嚟到我最期待嘅環節啦！嚟到跌落水係咪啊？會安咧就係要轉船。咁咧其實呢個成行嘅，即係呢個村咧，成條村都係做呢樣嘢嘅。我 pay now。我哋搭 Grab 過嚟嘅，咁啊成條村咧都有好多檔咧，都係經營呢啲轉船啦。咁就我見到差唔多嘅幾間嘅價錢都，而家上船啦，好緊張，唔講住先。綁一綁個水泡先。哇，已經爆開啦！呢個規定嚟嘅，就要有少少安全措施啦。跟住就會個船夫咧就會撐我哋出去噶啦。嗱，我有上網睇到咧，係其實佢咧就可以自轉啦，可以自轉啦、公轉啦、反轉啦。跟住去到某一啲表演位咧，你就可以上去風火輪轉啦。嗱，後邊有啲就喺度自轉緊。好好笑咯，我覺得全部飄下飄下，全部人都喺度飄，水上飄。去到而家都係好漂浮，好悠閒嘅狀態。其實係咪唔係好深水嘅咧？你跳落去睇下，有啊有。冇啊，可以捉多啲蟹添啊！哇！哇，好靚啊！好靚啊！好靚啊！幾隱蔽你睇下，
嚟會安一定要體驗就係呢個椰子船啦，一開始都幾舒服嘅，慢慢漂浮喺個椰林入邊啦，有一種世外桃源嘅感覺，一路欣賞住周圍嘅風景，節奏好悠閒，好放鬆。過咗呢個位最精彩嘅環節就到啦，全部遊客咧都會聚集喺度，有好多唔同嘅表演台嘅位，船夫就會突然間自轉表演風火輪，即係360度咁高速喺度打轉啊！望到前後左右都有啲人喺度轉緊啦，成個氣氛就真係好搞笑，好瘋狂。早餐咬埋出嚟。哇！仲要飛啲水俾你。暈啊！好暈啊！真係暈嘅。佢已經話就住慢慢搖你。係咩？你都好暈啊，係嘛？開唔開心？唔好食得太飽。成個活動大概1個鐘頭左右，就沿住呢條村兜一大個圈，完全冇冷場啊！真係成個鐘咧都有好多表演，好抵玩。有！喂，有啲暈啊！有！快啲！有！玩緊你㗎嘛？山歌，啲老人家暈啊！老人家頂唔住，老人家頂唔住。OK，係啊，有啲星星喺我頭度。呢日夜晚我哋就搭酒店嘅接駁車送到我哋去峴港市區美溪沙灘，沿住成條大路咧都係海鮮餐廳，我哋就揾咗呢一間米芝蓮嘅海鮮菜館。而家我哋入到嚟餐廳啦，梗係揀海鮮時間啦，有蜆啦、蟹啦，跟住呢邊咧係魚啦。咁同埋咧，我見到上網係因為佢呢度有晒價錢表啊，好似比較公開啦，簡單啲，唔使搞咁多嘢啦，所以我哋就揀咗呢一間咯。跟住自己咧就可以出嚟釣去撈啦、稱啦，再睇下點樣煮嘅。小巷仔好大嘅呢啲喎，蜆喎，啲音大到咁樣嘅呢個竹節蝦呢啲，係好大隻，好大啊！同埋有一個話生食嘅，見過有人，你夠唔夠膽生食？食係咪？可以海蝦試下 sashimi。哇！刺身。我食嘅蝦刺身啊，竹節蝦刺身半斤，啲嘢食都幾快喎。好快啊！嚟得好快。哦，no，thank you。佢哋側邊咧會擺一啲花生啦，同埋啲雞蛋小食啦。咁如果你食咗咧，就會計錢噶嘛，唔需要就拎走啦。咁咧，我哋就嗌咗半斤嘅瀨尿蝦啦，就係900蚊，咁即係300零蚊港紙，就隨意啦，即係呢度百幾蚊。咁啊蜆啦，大隻嘅蜆係豉椒炒，呢度半斤都係幾十蚊啦。OK 喎，我哋嗌咗半斤嘅竹節蝦啦，不過個頭咧就炸咗俾我哋。咁呢個咧我哋就刺身食，我試下正唔正，我想再嗌一個燒嘅添。正當我哋準備食呢個刺身嗰陣呢，職員服務好好啊，即刻衝過嚟教我哋越南嘅食法。原來越南食呢個刺身蝦呢，會首先點啲檸檬汁啦，再點豉油，加埋塊菜包住一齊食，咁先係越南嘅食法。哦，OK，thank you，OK，哇，試下先，好緊張啊！讚下，鮮唔鮮味？好讚啊！但係多一塊菜嘅味，青味咯。係啊，我想拎走佢。OK。好讚，雜聲。似唔似日本食嗰隻㗎？雜聲。就 OK 啦。你頭先幫我哋點開咗，有晒服務啊呢度。係啊。你見到好似好 local，好乜地踎咁樣咧，我又幫你剪晒嘢，幫你包晒嘢喎，哇係！我而家流咗個口水啊，影住你先啊！好落高啊！又係好實肉啊！好啦，
咁啊呢度係半斤，唔係好大隻喎。係咯，唔係好大。係咪有冇壓情嘅成分？唔知。半 kilo？應該冇嘅，咪佢都有俾我睇個稱，雖然稱都可以做㗎。唔知啊，當係冇事先啦。冇事啦，係啊。有點細。細。係咯，感覺有啲細。就味係好澎湃，係咯，高，肉又實嘅，但未至於去到好鮮甜。接受啊，接受到。接受。比我幻想中有少少落差，因為我真係咁樣去撈啊去食，但係大部分都咪係新鮮咯，但係未去到極鮮甜咯，係啦。價錢就 reasonable 嘅，我覺得即係遊客正常價錢啦，合理價。係啦係啦。去峴港一定會嚟到會安古城嘅，呢度係15至19世紀東南亞貿易嘅重鎮啊，所以保留住好濃厚嘅中國、日本同埋南洋風格。而家已經被列為世界文化遺產古鎮啊！我哋呢一日夜晚嚟到，氣氛真係好唔同，好似穿越咗去另外一個世界咁樣。我哋而家喺古城入邊呢間揮霍嗰度。揮霍。佢叫做揮霍 Coffee， 我估係咁樣讀啦嚇。咁佢就話咧，就係會安以前嘅名嚟嘅。而呢間 coffee shop 咧就用咗呢個名去做呢間店啦。咁啊真係幾靚嘅，即係呢個係個古宅啦。我中意呢啲 colourful 啊、黃黃地啊、有啲瓦頂啊，即係設計都好靚，加埋啲木咧。上面有你中意食嗰啲椰絲碎啦。係。我哋之前去過食甜品咧，有呢種咁樣嘅椰絲咧，好好味。佢係好似烤咗嘅，即係新年食嗰啲叫咩？椰絲咯，椰絲咯就係新年嗰啲椰絲。但佢唔同啊，佢係烤過嘅。係啊。超滑超滑超滑啊！好好飲啊，星冰樂。呢個真係日本啊！呢個日本文化展。文化展示式啊！今次嚟到峴港，我最中意就係會安古城呢個地方啊！再加埋用 Ace Pro 2嘅8K 拍攝，畫質就可以大大提升。另外仲可以用 Pure Video Mode， 喺暗黑嘅場景都可以拍攝得到咁 sharp， 唔同顏色嘅燈籠同埋水燈都可以好立體咁樣呈現出嚟。現場同埋而家睇到嘅畫面一樣，都係咁古色古香，好似穿越咗去以前嘅古鎮。而今次拍攝真係好方便啊！我哋連咪都冇攞到，因為配備咗全新嘅收音硬件同埋軟件，令到收音係更加清晰立體。你哋可以留意下，我好多時都冇用到咪，喺咁人多擠迫嘅環境，我哋嘅對話都可以清晰咁樣收錄落嚟。我哋啱啱咧就行完咗一個會安古鎮啊，真係好靚，好舒服嘅，好似去咗另一個世界啦。因為佢去冇電單車啊，冇嗰啲拎拎，佢直情係人肉拎嘅，即係譬如撥，佢直情講撥，我估嗰邊係真係唔俾嘈啦，係啦，咁所以就維持到嗰種古樸嗰個氣氛啦。河嗰度咧就有人放水燈啦，咁有人坐下啲船啊、啲艇喺度，都幾靚嘅，好舒服咯，真係，即係船都係真係撐㗎咋，即係冇摩打㗎啲船。即係過條橋呢邊咧就會去到夜市嘅，咁夜市門口咧有幾檔係俾你打卡，就係擺咗啲燈籠，跟住咧就俾20蚊就影一個人影一次咁樣咯。咁你又負責影我啦，跟住佢又話係咁話，我唔知你想點影啊，我都撳啦。咁佢就我就喪擺 pose，你就喪撳啦。跟住完咗之後咧，見到隔離有個香港嘅係夫妻啦，你好有共鳴。佢講咩啊？我唔知你想點影㗎，我咪喺度喪撳咯。嗰個跟住我話，我同你一樣。唔係佢心裏邊講到。總之唔知你嘅，你擺 pose 啦，我就係撳掣嘅啫嚇，你唔好鬧我。又係關之琳，又要影到關之琳嗰個樣。我冇話要影關之琳嗰個樣喺度，我想影張柏芝個樣啫。自己係㗎，唔記得咗點講。由於實在太喜歡呢個 vibe， 我哋第二日咧朝早再去過，日光影出嚟咧又真係有另一番嘅感覺。Ace
Pro 2佢仲有反芒功能啊，2.5寸反轉螢幕更大更清晰，好啱我哋平時拍 vlog 啦，可以輕鬆咁預覽翻頭先拍攝嘅片段。佢仲有好多唔同嘅小配件，例如呢個金屬保護殼，仲可以配備快拆底座，利用磁力機關快速安裝上支架，同埋 Insta360唔同嘅小配件度。所以今次旅行有咗佢真係方便咗好多啊，亦都大大提升咗唔同角度嘅拍攝同埋畫質。如果你哋都想用呢部機，可以用我 refer 連結去購買，優惠詳情咧可以喺文字欄度睇到。嚟到呢個咧，會安古城必飲嘅嘢，應該係必打卡嘅一個好靚嘅蓮花朵嘅草茶啦。佢應該呢度咧就係話有呢一啲嘅香料啊藥材去製呢一杯嘅打卡飲品。啊，好！首先要打一打卡先，代表我已經嚟到呢度，因為人哋話唔飲呢個就係冇嚟過呢個古城啊嘛。其實係個造型最靚咯，呢支桶檸檬啦、藥材啦、青檸啦、藥油，再加檸檬味。快啲攰啦！好，我哋今日行程咧就嚟到巴拿山，呢度係一個山上係啊，山上一陣間仲要再搭纜車嘅。係啊，山上嘅一個景點啦。入邊咧再搭纜車就會有更加多唔同嘅一啲影相打卡啊，唔同嘅嘢玩啦，即係嗰個手個橋啦，跟住有啲歐洲屋啊，食嘢啊，各樣嘢。咁我哋仲有啤酒添。係啤酒廠。咁我哋嚟呢度咧就係搭 Grab 嘅，我哋比較懶，晏起身，所以就搭 Grab 過嚟。咁其實仲有好多可能 shuttle bus 啊，或者一啲 package 啊，咁自己可以揾翻。上纜車啦！哦，呢度。因為啲建築物咧，成日都好混畫。呢個又係話全世界最長嘅單纜列車。咁富國島嗰個係咩？三纜。富國島嗰個係全世界最長三纜。係。世界最長單纜係。巴拿山其實就係 Sunroad 集團一個巨型景點區啦，上山就要坐呢個世界級嘅纜車，全程好長好高，可以望晒成個山谷同埋海岸線。咁雖然呢幾日天氣唔係太好啦，但係就俾我哋見到另一個天文景色，佢就係雲海啦。一路喺高山上面望住一層層嘅雲，又係另外一種感覺。開始進入個雲海啦。冇啊，霧係啊，睇到都風濕啊，係嘛？你老咗啫，因為睇到都腳痛係嘛？係，睇到腳痛。咁你走先。纜車一上到嚟，一行出嚟已經到咗呢條橋啦。好涼爽啊！呢度。我哋嘅雲海啊，你哋嘅雲海。我哋嘅雲海，因為唔好天而得到嘅雲海。哇！好靚喎，望落下低。呢條佛手橋就由兩隻巨型嘅石手托住條金色嘅拱橋，去到真係覺得幾宏偉，而且喺山上邊咧涼浸浸，好舒服，望住一個好遼闊嘅景觀，居高臨下，好似係仙境咁樣。你走唔出去五指山，你而家走唔出佢嘅五指山咯。嗱，睇咗呢個 ChatGPT 啦，巴拿山手掌橋咧就叫佛手橋或者黃金橋，就係寓意啊一隻手巨大嘅手托住條橋，跟住就連接天地啊！哦，即係冇意思啊！其實世界奇觀嘅意思係列入 CNN 國家地理雜誌多項國際獎項，係世界奇觀。OK。原來唔止一架纜車啊，仲有一架纜車咧去另外一邊山，就會去到歐洲小鎮。嚟到呢度咧，又係另外一個風景，有好多手信鋪啦、餐廳、cafe 等等，仲有好多機動遊戲同埋街頭表演，直情係一個大型嘅遊樂場啊！一個門票可以玩足全日。
spin 啊 spin 佢叫你。喂，好有情緒價值啊佢。哇！喂，冷靜冷靜。哎呀，冇啊，送一個俾你係咪？叫你再課金課金。就過咗嚟歐洲小街度，應該係最多嘢食啦、買嘢啦。我哋過嚟呢邊咧又可以飲啤酒，仲有八同人好多打卡位啊呢度。係，但係我哋嘅 target 就係呢個啤酒啊。套票入邊咧就會包埋一個啤酒嘅，喺呢一度就可以飲嘅。好甜喎，真係手工啤喎。好香喎！有陣咩味咧？有香蕉味點解？花味係咪？新 craft beer。應該大部分人買個 package 咧，佢都有賣呢個 coupon 送。coupon 好似仲可以換啲嘢食。即係如果真係小朋友冇即係飲唔到酒咧，就可以換嘢食。喂，呢個食包嘅人用咗5皮嘢去食包喎。喂，我完整嘅包你影，你搣走咗。頭先人哋咁啊嘛，有個心心有冇㗎嘛？呢係咪嗰咩鹽包啊？佢係嗰個德國嗰個圈圈個包啊。好鹹啊！而家直係有粒鹽啊，好鹹。啤酒啱啊！佢整鹹啲係要我入啤酒。嚟咗越南咁多日，今日終於好天啊！時間啱啱好，我哋會轉去會安南岸另外一邊嘅酒店 Beach Club Resort 呢一邊嘅房。哇係！我哋一出 lift 就話蟹咗聲，哇係 ，so 埋，哇，好似喺個森林度啊！哇！我希望祈求係望呢一個位，好輕鬆啊！今日有陽光，我人即刻精神晒。哇！好靚喎！哇！好有 design 啦，一入嚟見到呢度啲玻璃嘅衣櫃啦，透明玻璃衣櫃啦。哇！呢個位呢個好似化妝鏡啦，嗰啲明星有啲幾個燈泡，跟住呢一個浸浴嘅地方啦，浴缸係一個瓦面嘅綠色，有張凳喺側邊。好，跟住哇，好有 style， 好有 design，佢係綠色咁樣咯。嗱，咁呢個冇啊，冇特別有一個電視啦，跟住仲有個裝飾嘅櫃啦，係有少少 vintage 嘅風格啦。呢個墨綠色，跟住好啦，睇下個景啦。哇，有海景啊！啊一聲，開大啲好，唔使數1、2。哇，開心開心！哇，今日個天氣靚翻晒。咁下邊咧，咦係咪我哋尋日嗰度嚟㗎？唔係喎。嗰邊餐廳啦，嗰邊唔係我哋尋日嗰個嚟㗎喎，呢個係呢度 Beach Club 呢邊㗎喎。哇！好多嘢玩喎，呢個 really nice 喎。唔得，只要即刻衝落去咋。實在太好天啦！呢日就冇出到街，酒店有好多設施，好多嘢玩。首先就落去泳池度飲翻杯啤酒，再去行沙灘吸收下啲維他命 D。不過咧就都係冇得游水，大浪啊！太大浪啦！啱啱打完風。你睇下。哇，好正喎個山，好似好滑喎都。好啊！但係好乾淨啊！喂！
再同大家分享下呢度嘅早餐。餐廳咧好有歐陸色彩，我哋選擇坐喺窗邊，好開揚，好舒服。咁個自助早餐咧選擇勁多，感覺係好健康，因為佢有好多生果啦，同埋自製果汁，仲要每日都有啲唔同嘅特別款式。仲見到師傅係即場喺度整點心啊，好 crazy， 喺度包啲麵包啦、水餃啦，我就冇攞到，不過睇住佢哋整咧，都覺得好治愈。佢哋有個小朋友餐具啊，幾得意，蟹嚟嘅，蟹造型，跟住有個 BB 椅，都係靚嘢嚟啊！即刻標題嘅越南咖啡。跟住呢邊有幾個選擇，黑咖啡啦，有 mix 咗奶嘅粵式咖啡啦 ，Americano 啦，呢度 yogurt 係好好味，我每日都食一個。乳酪好滑，好好味啊！跟住再加埋啲生果咧，有少少嘅糖漿就剛剛好咯。又係你個火炭呢度咧，即係同嗰度隔離嗰間咧嘢食係差唔多，但係多多少少進路，每個 section 每樣嘢都多多少少，跟住咧就精緻度擺盤咧又多多少少，成個感覺咧就哇6星級啊！而家為咗呢樽嘢嘅顏色而攞咗嘅。同大家介紹一個會安特色美食，喺越南其他地方都唔會食到嘅，叫做高樓麵。話說就係古時商貿嘅年代啦，中國、日本、越南唔同經商嘅人士因為文化交流而創製出呢一款淨係會安特有嘅麵，就好似中國拉麵同日本烏冬嘅變奏版。第一間我哋嚟試嘅呢，就係網上最多人講網紅店嚟嘅。雖然佢呢間店咧，即係已經30年，同埋都好多遊客嚟啦，但係咧頭先佢製作嗰個位置咧，真係好簡單，好簡陋。點啊？你試咗一啖麵？個醬汁好熟，好熟，中式嘅，係中國味，因為佢中式嘅味，係類似偏滷水感覺啦。咁佢上面有幾塊肉嘅，有啲人就話似拉麵嘅叉燒，咁係滷水嘅豬肉片，手工意粉咁大。但係佢好蟹咯，係好蟹。佢每一下削落去咧，就標咗佢啲麵嘅質地咁樣粒粒。唔知係咪因為太獨特咧，我哋食到都有啲猶豫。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又 search 到正隔離有一間麵店，都有好多好評。抱住同大家測試嘅心態啦，我哋喺好飽呢個情況之下，決定再入去試真啲，食多碗麵。因為我哋第一次食呢個高樓麵啊嘛，其實都唔係好知係咪咁樣嘅味道啦，或者係咪唔啱我心水定點啦。跟住咁啱 search 下 Google 咧，見到 exactly 隔離一間咧係有1000個評論咧，係有5分滿分喎。滿分喎！即刻過嚟食埋呢一邊，即係再試下，我哋再比較下。果然係 foodie 啊！呢個老闆娘咧一入嚟就非常熱情咁招呼，仲準備好晒佢哋製麵過程，將呢一個傳統好細心咁樣解釋俾我哋聽。松樹啊，我聽到係咪？係啊，好似呢度附近一個地方嘅松樹嘅一啲杯準，燒咗變咗一杯狀，加落啲水度再煮麵，就變成一個類似係鹼性水嘅製麵方法咁樣啦。咁係一劈糊啦，跟住燒咗佢啦，跟住咧就搓一劈麵團啦，跟住切咗佢啦，切咗佢啦，晾咗佢啦，攞咗佢，煮咗佢啦。係，我見到咧一擺落嚟有啲香味出現，有滷水汁香味，佢嗰個肥肉係多啲嘅，真係好日式叉燒。同埋個汁係多啲嘅。同埋佢今次係教埋我哋係加啲係咪？有啲辣椒，加辣椒，好似又差唔多味。諗住個肉好嫩滑，你食個肉啊？nice。It's very nice. I cook so softer, Mm, more so hours, soft. long hours. Meat very good pork. Okay, so very good. 佢呢個係好柔軟，好係咪啊？佢話佢燉咗好耐啊，燉咗成日啊，係啊，成一日慢煮。呢個係滷水喎，呢好呢個個滷水味好出個滷咯水。味出。
滷水叉燒撈粗麵烏冬咁樣咯。有味，有味，呢個呢個肉好味，冇得豬呢呢個肉好好味。咁係咪真係要嚟呢一間食？個。啊？係咪真係要食呢一間？食晒2間啦，你哋。去到呢條片嘅最後啊，亦都係我哋玩咗1星期越南嘅尾聲啦。最後一日有人玩到病咗，發燒、胃痛、唔舒服，好彩酒店呢仲有個免費醫生服務啊！醫生上房檢查，開咗啲藥，最後就可以順利安全咁飛返泰國啦，亦都完結越南行程。希望你哋都中意我嘅影片啦，咁記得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嘅 channel，我哋下個地方再見啦，拜拜。